歡迎收睇珠市搞掂頻道，我係 Marco。咁今日咧我就嚟到咗珠海市嘅灣仔區域啦。冇錯，今日同大家介紹咧係因為有一個發現咗一個非常之靚嘅租盤嚇，一線河景啊，而且咧佢個位置咧係屬於灣仔嘅雙銳長龍灣呢一個小區嚇，係我見過咁多租盤以嚟我自己個人最心動，亦都係最喜歡嘅一個租盤嚇，搞到我真係自己都想搬過嚟呢邊住嘅一個盤嚟嘅。咁啊呢個盤咧業主要價6200蚊，98方3房2廳嘅咁樣一個戶型屋苑。咁我依家就喺呢一個小區嘅園林入邊啦。大家見到我身後咧就係一個新加坡風情、新加坡嘅咁樣一個風格嘅一個設計嘅園林啦。咁喺呢個流水嘅背後上邊就係一個無邊際泳池啦。冇錯，樓盤嘅開發商咧係同我哋業主配備咗呢一個露天嘅無邊際泳池，仲有我哋嘅健身房，都係屬於一個樓盤配套嘅會所啦。另外，我哋喺樓盤咧可以咁講，地理位置係四通八達嘅嚇，出行係非常之方便，近灣仔碼頭、近拱北口岸、近橫琴口岸。咁如果想往返喺香港、珠海同澳門嘅朋友咧，就非常方便啦，因為咧喺樓盤出發9分鐘車程可以到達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人工島。45分鐘咧就可以直達我哋嘅香港人工島45分鐘可以翻到香港啦，非常之方便。咁另外咧，樓盤咧係有幾大嘅商業體去包圍住嘅，有我哋嘅十字門華發商都係最近嘅，開車5分鐘，步行10分鐘。咁另外咧10分鐘可以到達南屏嘅華發商都，12分鐘可以到達富華里，另外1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珠海山姆會員店啦。咁事不宜遲，我哋一齊跟住鏡頭上去睇下 Marco 有冇吹水，係咪真係咁靚嘅一個一線河景租盤先 ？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咁我哋數一聲咧就上咗嚟呢個租盤單位嘅陽台啦。嗱，大家見到啦，呢個租盤嘅話，呢個景色係咪非常之無敵呢？可惜咧，本嚟今日係藍天白雲嘅，突然之間咧就陳奕迅咁陰天快樂啦因為呢幾日咧可能都會有雨，但係咧我哋可以通過陽台咧見到一啲咁靚嘅景觀，而且咧我哋可以講係俯瞰緊成個澳門舊區嘅景色嘅。咁而我哋嘅澳門皇宮咧就喺呢邊啦，大家見到嗰條船咧就係我哋嘅澳門皇宮啦咁好啦，講翻呢個陽台3米半到嘅長度，然之後米半到個開間，咁闊嘅個陽台，咁靚嘅景色，唔知有冇吸引到視頻前面嘅你呢？咁另外呢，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就翻入到客廳入邊介紹下呢個租盤先。嗱，首先呢，佢係好傳統嘅一個樹廳造型沙發同埋即係客廳位同埋餐廳位係連接一體嘅。咁而後邊呢，就係廚房嘅位置。首先坐到沙發度，同大家感受下呢個3米半左右嘅開間先。放埋茶几都唔會覺得好逼好窄㗎咁呢邊咧就擺咗張1.6乘80嘅一個長方形嘅西式餐台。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廚房咧同樣配備咗吊櫃啦，西門子嘅廚房3件套啦，仲有呢個愛妻牌嘅洗碗機。呢邊咧仲有一個冰箱哇！我覺得佢呢度之前住嗰個人咧應該都係比較愛衞生、愛整潔，因為我頭先同設計師入到嚟咧，第一時間就話：哇！呢度好乾淨，而且咧係冇味道嘅俾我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好良好嘅。好啦，咁我哋入門個位置咧，同大家都簡單介紹下啦。同樣有儲物櫃嘅，有個下邊鞋櫃，鏤空位置咧有個拖鞋位咁呢一整套裝修咧攝影師可以掃下鏡頭俾大家睇下，呢個裝修風格咧非常之靚仔嘅業主其實依家要價6200蚊都一啲都唔為過，我覺得係唔貴，因為人哋畢竟以前幾百萬買落嘅物業係咪？咁而呢邊咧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公共衛生間出邊咧做咗個鏡櫃啦，下邊係洗手台，呢邊咧仲係可以放一啲雜物嘅一個儲物地方，而呢邊咧就擺咗個馬桶。咁馬桶入嚟咧就係淋浴室啦佢呢個整個公共衛生間咧，我覺得空間係 OK 嘅，幾舒服。咁下邊咧帶大家睇下個客房先。呢個係第一間客房，佢擺咗張1.2乘2米嘅大床，但係做唔到3邊落床位，呢個係衣櫃位置。佢將張床拍埋咗窗台嗰度，但係咧攝影師我哋交換下位置先。
點解呢？因為呢張床嘅床頭位置啊，佢係可以望翻我哋嘅前山水道嘅一線河景嘅，都係屬於一個河景房間嚟嘅。嗱，大家見到個窗台都係非常之闊，而且全屋配備咗中央空調啊！大家見到未？好，咁我哋行翻過嚟啦，睇第二間房。咁第二間房咧，業主咧就將佢吉咗留俾大家各位租客，你想擺咩就擺咩啦嚇，任君設計。咁同樣呢個窗台咧，都係望翻我哋嘅一線河景啊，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啊！我入到嚟第一句話就係正啊！好，咁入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啦，先入嚟有一個好大嘅衣櫃啊！呢個衣櫃咧目測係有2米嘅嚇。咁衣櫃過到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配置啦。嗱，鏡櫃啦、洗手台啦、馬桶位置啦，同埋呢個可以沖住涼睇河景嘅淋浴室，哇！真係攞你個命㗎啦！攝影師你自己入嚟睇下啦，你去開沖住涼睇住咁靚嘅景，係咪真係好正呢？好，咁翻到嚟休息區，休息區都好簡單明了咁擺咗張1.8乘2米嘅大床，然之後做到3邊落床位，而且呢。佢仲做咗個背景牆嘅裝飾，搞到呢間房間咧真係會顯得有啲高級啊！咁都係配備咗中央空調。另外咧，主人房咧都係望翻我哋嘅前山水道嘅一線河景嘅嚇。可惜今日天氣唔靚，如果天氣靚嘅話咧，呢個景色仲加正啊！頭先我哋通過鏡頭咧就睇完咗呢一套咁靚景嘅一線河景嘅租盤單位啦嚇，89方3房2廳咁樣嘅一個屋苑嚇，業主要價6200蚊。咁各位觀眾朋友，你係覺得貴定平呢？但係有我身後呢一個咁靚嘅景色，我個人認為呢係超值嘅。咁我哋小區樓下呢就自帶一個商業體系嘅，我哋有8000方嘅港豐商業街啦。另外呢，我哋附近仲有一條灣仔嘅海鮮美食街，中意食海鮮嘅朋友住喺呢度就非常之正啦。呢度附近有間3甲醫院叫珠海市中西結合醫院。佢係我哋嘅3甲級醫院嚟嘅，所以醫療配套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咁好啦，講完咁多嘅話，大家唔知對呢個租盤有冇興趣？如果有嘅話，可以私信揾到 Marco， 或者大家想揾邊一個地區嘅租盤都可以揾到 Marco 可以 send 啲資料俾大家嘅。咁歡迎大家訂閱我哋嘅頻道，持續關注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都差唔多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